一聽到打風落雨，關節就會開始痛，甚至水腫到連路都行唔到。坊間成日話風濕係因為腎唔好，甚至有邪氣入侵，到底係真定係假嘅呢？咁到底風濕同埋痛風又點樣分呢？今日咧就請嚟中醫師朱子陽醫師咧，同我哋一次過去拆解風濕嘅原因啦，同埋點樣去戒口。咁醫師，我想問下點解會風濕嘅咧？係咪話腎臟出現問題啊？定係話有啲邪氣入咗身體咁得人驚呢？風濕咧，其實係一個比較屬於廣義啊，或者係我哋比較日常嘅叫法嚟嘅。咁多數咧就係形容緊一落雨天，天氣潮濕嘅時候咧，有一啲患者佢嘅關節啊同埋肌肉啊就會出現唔同嘅酸麻脹痛呢一類嘅情況。而呢一類嘅情況咧，我哋大部分咧都會叫做佢做風濕，但係咧中醫嚟講，就統稱佢為痹症嚟嘅。而風濕咧好多時間嘅出現咧，都係同我哋外在環境啦、自身體質啦，同埋肌肉循環有住比較大嘅關係嘅。咁我哋中醫成日都講一樣嘢，叫腎主骨。腎臟咧，除咗係我哋嘅身體嘅泌尿系統之外啦，都係主一個人嘅骨骼嘅強度。當我哋嘅腎臟強健嘅時候，骨骼冇咁容易流失，佢嘅密度強健嘅時候咧，我哋嘅痛症就冇咁容易發生啦。另外，我哋亦都要留意翻一樣嘢，就係從現代嘅醫學角度嚟講咧，腎其實都係水液代謝嘅器官。咁你有時會發現啦，當我哋一休息得唔夠啊，當我哋食得太鹹嘅時候咧，腎嘅排水功能會減退，下肢嘅痛症咧有時就會多咗嘅。其次一樣嘢就係舊傷位置啦。如果我哋係有一啲位係長期勞損，例如我哋要不停咁做家務，一啲媽媽手啊、關節肩周炎啊、膝關節炎啊呢一類嘅話咧，好多時間呢啲傷患咧，多數佢都係會反反覆覆嘅，好難去完全醫好。咁所以變相嚟講，當天氣一落雨，氣壓一降低嘅時候咧，就會出現唔同程度嘅痛楚。咁至於邪氣方面咧，我哋亦都唔係講緊一啲唔係好科學嘅嘢，因為中醫咧比較上會因為一啲外在環境啊，而去審視一個病人嘅病情嘅，尤其係一啲風啊、寒啊、濕啊呢三個因素啦，呢類嘅外在環境咧，會直接影響到患者嘅肌肉同埋關節代謝。例如風大啊、凍親嘅時候咧、潮濕、淋雨後長時間唔保暖咧，對於一啲本身關節敏感、體弱或者休息唔夠嘅人咧，個症狀係會加重嘅。咁嗰個最大原因係咪就係關天氣事咧？即係打風落雨就會容易發作咁樣。我哋要知道一樣嘢，就係咧天氣對於關節痛咧係有一個舉足輕重嘅影響嚟嘅。咁啊，因為我哋香港一年嘅平均濕度咧係去到78%咁高，而且高樓比較多啦，濕氣咧好難自己去散走。我哋可以幻想一下，我哋嘅身體咧就好似一塊海綿咁樣，長期咧都吸入呢啲濕度比較高嘅空氣，而且咧又成日坐喺冷氣房喎，咁關節嘅濕氣散唔到，水液代謝唔到咧，就會積喺一啲有舊傷嘅位置。咁呢類形成嘅酸麻脹痹嘅疼痛咧，亦都係我哋俗稱嘅風濕。而最實際嘅做法咧，就係天氣濕凍嘅時候咧，有時我哋要注意保暖啦，保持乾爽啦，避免一啲冷氣直吹。同時咧，我哋一定要做多少伸展嘅運動，千祈唔好因為我哋關節痛咧而完全唔喐佢。咁佢同痛風有咩分別咧？同埋兩者嗰個出現一啲症狀啊，或者嗰個痛感又係咪好類似？我哋呢個一定要分清楚，係啦。痛風咧，其實我哋係一個比較有機制性明確嘅關節炎嚟嘅。咁而且個問題咧，我哋好多時間都會偏向內分泌為主啦。就係當我哋體內一啲尿酸過高嘅時候，咁而呢啲尿酸咧會凝結成一樣嘢，我哋叫做尿酸鹽結晶。咁呢樣結晶咧，好多時間當佢沉積咗喺關節啊或者肌肉嘅底層嘅時候咧，就會引起一啲好急性嘅疼痛，即係我哋嘅急性發炎。咁痛風咧最典型嘅情況咧係突然之間發作、紅腫熱同埋劇痛。最常見嘅位置咧，好多時間都係腳趾公啊、手指公啊、手腕啊、手踭啊、膝頭哥啊呢啲關節嘅位置。而大部分痛風患者急性發作之前咧，我哋都有留意到佢哋都有一個共通點，就係食錯嘢係啦。咁例如食咗一啲好高嘌呤嘅貝類海產啦、酒類啊，尤其係啤酒啊，咁呢類就食物咧，好多時間咧，我哋需要比較長嘅代謝時間嘅，係啦。咁而本身患者個身體循環已經唔係太好嘅時候咧，呢一類毒素反覆咁樣堆積，就會
去到臨界點就會一次過咁樣爆發出嚟。如果係懷疑痛風嘅話咧，基本上我哋都應該去驗一驗嗰個尿酸啦，以排除其他關節嘅感染以及其他關節病。嗱，咁樣我哋去確診痛風咧就會更加準確啦。咁至於我哋日常所講嘅一啲風濕啊範圍咧就比較廣闊多少少，多數咧就係天氣突然之間改變咗之後咧會較常出現，而風濕嘅痛咧比較上感覺就係一啲慢性嘅酸痛啊、重啊、關節僵硬啊、麻木咁樣。活動後咧或者天氣冇咁潮濕嘅時候咧，個改善會比較明顯多少少嘅。咁另外一樣嘢就係風濕咧，會牽涉到肌肉同埋關節痛嘅程度咧，遠遠不及痛風咁強烈嘅。所以 conclusion 就係我哋有痛風就唔一定係有風濕，有風濕咧亦都唔等於我哋一定有痛風嘅喎。即係冇呢啲因果關係。冇因果關係嘅。咁嚴重情況又會係點咧？係咪會水腫啊、行唔到咁樣咧？首先咧，我哋頭先所講嘅兩樣嘢啦，一個係風濕啦，一個係痛風啦，甚至乎係一啲比較嚴重多少少嘅類風濕性關節炎呢類嘅免疫系統病咧，如果嚴重起嚟嘅話咧，的確係會影響到患者嘅步行能力啦、上落樓梯啦、拎嘢，甚至乎係瞓覺嘅。但係我哋有時都唔使太緊張，因為咧呢一類輕微初期嘅風濕痛咧，如果要實際影響到患者步行啊或者關節嘅活動度咧，都需要一定時間。就例如，除非我哋真係痛咗2-3個月，而且越嚟越痛都唔理佢。除咗我哋本身痛緊嘅位置之外咧，我哋就會用其他周邊嘅肌肉去代償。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俗稱嘅借力啦。咁慢慢咧，可能本身就由單邊嘅膝頭哥痛啦，又進展成兩邊膝頭哥痛，而到最後咧就會連條腰都痛埋啦。係啊，咁呢個先係好多患者因為痛症而影響到行唔到嘅原因，或者踎唔到嘅原因嚟嘅。不過咧，我哋要留意有幾個重點，係千祈唔好等。第一樣嘢就係我哋嘅關節突然之間紅腫熱痛，痛到落唔到地呢一種咁急性嘅情況啦。咁第二樣嘢就係一啲關節痛同再加埋發燒，係啦。而第三樣就係受傷之後咧，關節變形或者唔能夠負重呢啲情況咧，除咗痛風啊、風濕之外咧，我哋都要排除翻一啲關節嘅感染等嘅急症，盡快求醫係會比較實際啲嘅。咁可以點樣去預防咧？有冇話要戒口、戒食啲咩，或者應該要食啲咩咧？一講到戒口咧，其實呢樣應該係比較多朋友仔會留意嘅嘢嚟嘅。由於風濕嘅原因咧，比較多係代謝嘅問題，即係我哋有時攝入咗一啲食物啊，佢會影響咗身體嘅血液或者水液嘅循環。有時候痛嘅時候咧，戒少少口咧，其實會幫助到個病情嘅。咁所以喺戒口預防方面咧，我哋一般咧都會提議着重避免長期過食一啲生冷嘅食物啦，凍飲酒，即係我頭先所講嘅啤酒類啦，油炸、煎炸、含糖嘅飲品咧，其實都要小心嘅。咁除咗食物種類之外咧，其實有一樣重點，我哋都係要留意，就係我哋所有嘢食都唔好過量，或者係一次過食好多唔同種類嘅食物，係啦。因為呢一種飲食習慣咧，好多時間都會直接影響我哋腸道嘅消化系統。當我哋身體不停咁攝入呢一類食物嘅時候咧，而腸道又排唔出嗰陣，呢啲毒素咧就會反反覆覆咁喺腸道，即係小腸嗰度吸收啦，咁進而引起呢個身體嘅炎症嘅。咁但係如果我哋真係想透過飲食啦去改善翻啲身體嘅成日出現嘅痛症啊，咁我哋可以留意翻以下嘅呢幾樣嘢。第一樣嘢，例如一啲青魚啊、秋刀魚啊呢一類深海魚啦。素食方面咧，我哋可以選擇一啲奇亞籽啊、亞麻籽啊呢一類食物咧，我哋都含有豐富嘅 Omega-3 成分咧，比較天然，可以有效咁去幫助呢個關節發炎嘅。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一啲抗氧化嘅蔬果，例如一啲木耳啊、菇類啊呢一類食物咧，有天然嘅消炎止痛作用，對於改善濕痛咧會有比較大嘅幫助嘅。Alan 啊，咁我都想介紹翻一款湯水俾你啦，因為香港嘅朋友仔都多數希望可以透過一啲食療方法去幫助自己自身嘅健康問題嘅。咁我哋可以試一款咧比較清淡多少少嘅家常調養湯——生薑陳皮鮮淮山湯。咁喺中醫角度上邊啦，生薑咧我哋偏溫散多少少。當我哋身體有寒氣啊、濕氣咧，咁生薑咧多數可以幫我哋散走啲濕同埋散走啲寒，而陳皮會理氣化濕。當我哋身體有動能嘅時候咧，呢啲濕氣外邪就唔會積聚喺體內啦。到最後一樣嘢就係我哋淮山，淮山有健脾嘅成分啦。當我哋要醫一個病嘅時候，最緊要一樣嘢就係我哋自己
嘅器官，係啦，我哋只要增強咗自身嘅器官能力，病痛咧先可以治標又治本。呢個湯水咧可以幫一啲比較怕凍啊，而且濕重嘅人士咧做一啲日常嘅飲食調理嘅，仲可以順便舒緩埋呢一個關節痛。冇錯冇錯。咁材料有啲咩呢？材料方面咧，我哋先要準備3至4片嘅生薑啦，陳皮大概1/3個，鮮淮山大概200克，紅蘿蔔同埋粟米各1條，清水大概1.5公升就夠啦。大火煮滾之後咧，轉細火煲大概45至60分鐘，落少少鹽就夠啦。因為呢隻湯比較清淡多少少，而且適用性都比較大啲，適宜男女老幼嘅。聽完醫師嘅分享咧，真係病向淺中醫啊！大家千祈唔好痛到行唔到先嚟求醫啊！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我哋下集見，拜拜。喂，睇完片仲唔快啲俾 like、subscribe 同 share？